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Jaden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將我哋日常一啲意想唔到嘅地方，點去將佢變廢為寶，令到我哋成個空間變翻好用起身。第一個地方咧就係嚟到我哋飄窗呢個位置。咁通常我哋飄窗呢個位置我哋都係放足軟墊啦，喺上面攤頭下休息下。但係呢一套方案嘅話，我哋係利用咗呢個飄窗嘅一個深度同埋一個高度，去做咗一個書台同埋一個書櫃。咁同時我哋都會利用翻呢個飄窗嘅深度，去做咗呢一個櫃桶嘅收納，可以將原先我哋呢一個飄窗呢個位置變廢為寶。咁嚟到第二個點呢，我哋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開放式嗰個展覽櫃，同埋我哋一個床頭櫃。其實喺呢間房當中呢，我哋係做唔到話兩個成品嘅床頭櫃嘅。咁同時如果我哋要做床頭櫃，一個轉角位係比較唔好用嘅，所以我哋依家就會將呢一個轉角位啦，去將佢做成一個床頭櫃同埋開放櫃嗰個結合嘅一個形式。咁我哋成間房係可以放到兩個床頭櫃。咁大家可以睇下，其實喺我哋做呢一個轉角位嘅時候，我哋係做咗一個圓弧一個造型喺度。咁其實第一個好處呢，我哋可以令到我哋成個空間行入嚟更加寬闊啦，就冇咁多稜稜角角嘅。咁第二個嘅話，好似我哋老人家同埋小朋友最着重個安全問題，咁呢啲角我哋都係盡量做翻圓。